哇！呢度好多人啊！嗱呢度咧好多就係好多擺咗好多檔咧，就係好多日本傳統嘅嘢食嘅，即係譬如大阪燒啊、炒麵啊、takoyaki 啊、可樂餅啊，或者啲炸麻薯咁，你有咩想食啊？我想食啊！我見到嗰個好似好吸引啊！呢一個啊，佢寫住 fried mochi， 我想試下啊！好啊我哋買啲嚟食下。買嚟試啊！好。I want two. Yeah. 買到啦！好開心啊！係咁樣㗎。我見佢中文寫住炸麻薯，試下先。好好味啊！佢係好煙韌嘅年糕口感，我超中意食，因為我係好中意食啲煙韌嘅嘢。其實呢個咧係叫日式炸年糕嚟嘅，其實佢入邊咧就有啲包咗啲紫菜啊，跟住再有一啲淋嗰啲醬俾咧，就口感非常之正啊！哇，係我好中意食嘅嘢。